大家好，我哋咧好耐冇做節目，亦都好耐冇見大家唔啦。係好耐啫3個星期啦。 ，3個星期知嘛。知嘛？哎呀，真係崔師傅都唔止啦，崔師傅成日係咪唔見人啊？係咪？佢有同阿 Alex 錄嘅，哦，耐到我都唔記得咗佢啦。唔係佢有揾我嘅崔師傅，不過冇做節目嘅，因為太忙啦。幫佢賣下廣告啦。好啦，唔係佢都有同我睇過嘅，都 OK 嘅，即係上年睇過2年啦，都 OK 嘅，冇話佢講嘢好中肯嘅，係咯，你有冇俾佢睇？冇，係咩？我 back up 佢，係咩？係，係啦，尤其是飲得凍嘢多嗰啲。我咯，我最中意飲凍檸茶，係啊，咁要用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啱啱做好嘅啫。嗱，呢一個暖宮咧係有啲咩功效啦？就係譬如每個月啦，女士都會嚟嘅嘢啦，可能未必清到嘅，咁佢就可以幫你去搓下。我哋應該放開嚟講嘅，每個月 M 度啊，唔使咩嗰啲嘢嘅，係啊，正式咁樣講，我哋係講得好正經嘅，所以 OK， 尷尬啊嘛，唔尷尬㗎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就唔清，可能有啲血塊喺裏邊啦。咁用咗呢嚿鹼啦，咁就可以係按摩啊，咁佢就會幫你慢慢排除，舒緩啦，舒緩啦，會唔會舒緩啦，舒緩啦，係啦，舒緩咗嗰個痛楚嘅，咁同埋亦都會幫助血液循環，係啦。咁仲有啲咩功效？有啲咪會揦住啊，好似抽筋咁嘅，成個下腹好似抽住晒咁啦，呢個簡直可以舒緩咗啦。咁如果話譬如因為我試過咧係側邊抽筋，係，咁嗰啲係唔係咧？都得嘅，佢呢個都幫到。嚇，即係哇，唔係中間位喎，係側邊啊，好痛嘅，突然之間抽筋，哇，係咪抽筋啊？即係戳住揦住嚇嗰種感覺，都幫到，都得嘅，係幫到，因為佢個用料本身就會令你血氣運行啊，同埋有暖嘅感覺。嗱，因為咧啱啱呢件鹼咧係啱啱出產嘅出品啦，叫做咁就我都未試㗎。係啊，係我產出嚟嘅。係啊，我產出嚟，啱啱出世嘅咋，冇耐嘅咋，係啦，咁就我都會拎翻去試嘅，不過就未必係依家做咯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而家係試緊其他，試緊我都係白食咯，即係都係白食咯。唔緊要嘅，呢個你淨係出肚仔啫嘛，呢個只出肚仔係啦，你唔會攞嚟洗頭嘅，佢既然有咁嘅功效，我唔會洗頭，係咯，即係冇事嘅，洗咗都乾淨嘅，佢氨基酸底嚟㗎嘛，又可以殺菌消毒，有白金㗎嘛。其實咧，我而家係用緊2個鹼，第一個鹼啦，係啦，第一個鹼啦就係白食鹼啦，第二個鹼咧就係嗰個叫咩白解。哦，係啦，白解，係啦，咁係同時用喎。你用白解？係啊。點解？因為我要去老人院咯，哦，去醫院咯。嗱，咁大家明啦，原來要去嗰啲地方用，即係去完係可以用呢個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咧我就因為體弱啊，多病啊，所以我都會唔係體弱敏感啊。係啦，體弱敏感，你冇多病啊，你敏感啫嘛。唔係啊，我成日都病嘅，不過唔知咩病嚟嘅，醫生又查唔出啦，但係我又好唔舒服啦，但係個樣係都係話俾你聽，我係好唔舒服。敏感咯，啲能量敏感咯。係啊。無論正負能量都敏感。哎呀，真係㗎，唉。唔係好多㗎啦，好咗好多㗎啦。呢啲就後講啦，如果有機會講嘅話。咪揾集講下咯。係啊，咁係啦，仲有一個，因為咧啱啱咧我就出咗呢個嘅濕疹係好嚴重嘅，咁樣咧而家我個朋友咧就買咗個叫咩啊唔使講名嘅，唔知咩濕疹沖涼啦咁樣，濕疹膏啊，係啦，仲有個濕疹膏，係啦，咁沖涼液咯，沖涼液係啦，同時使用嘅，咁我今日咧嚟到啦，我就問下財寶，喂財寶你會唔會做呢個嘅濕疹餐鹼啊咁樣？咁你會唔會做啊？其實我做緊濕疹膏嘅，濕疹膏係啊，近乎完成㗎啦。咁我期待你嘅 BB 出世。近乎完成㗎啦。
呢個係 B B 嚟嘅喎。係啊，呢個係 B B。係啊，嗱，因為咧而家天氣都好潮濕啊，咁樣都好多人都會有啲皮膚唔好啦，即係唔好嘅嘢出晒潮濕就潮濕啦，豆苗就豆苗啦，諸如此類啦。係啦，即係誒，如果你嗰隻除咗濕疹，仲會唔會有埋其他舒緩到其他嘅？會嘅，又可以保濕，又可以止痕，多用途嘅。係 OK 喎，滋潤啊嘛，可以滋潤。滋潤係。滋潤佢係最緊要㗎。亦有氫能殺菌嘅作用。真係幾正。係咯，盡晒力㗎啦，大佬，盡晒力。係啊，佢咬盡腦汁係咪？喂，今日都6點幾啊，先至趕到翻嚟呢度啊，你話幾慘啊？係啊，佢今日跑咗三個地方。呢度第4度啦。係啦，呢度第4度啦。如果唔係因為今日要做節目咧，佢就翻屋企瞓覺。哇！真係攞命，翻到嚟仲濕晒。你上嚟都見到我頭仲未濕嘅。係啊，成件衫都係濕。佢仲要揦住個腸粉當午飯食啊，大佬！黃昏6點食午飯啊，忙到咁啊，陰公。唉，唔緊要，我哋一陣間做完節目食餐。咪就係咯，所以頂住先。係啦，頂住先。我哋做完節目就去食餐勁。不過頭先好有人做嘢，同隻狗狗玩，同隻前警犬玩，哇！真係嗰隻犀利啊，狼狗嚟。惡唔惡㗎？唔惡嘅，好乖。好乖啊！好乖，冇吠過一聲。我做咗3-4個鐘頭嘢，冇吠過一聲。佢有冇係咪撩你玩？係咬住啲網球嚟撩我玩。你親切動人啊，可人唔係可愛動人應該。同埋我噴完嗰啲我做嘅食得嘅消毒搓手液咧，即係又有中藥啊，又可以殺菌啊嗰啲咧。佢係咁舐我兩隻手，好味啊！即係連啲狗都覺得係好嘢啊，所以係咁舐佢隻手。咁下次介紹下。應該係咁講嗱，狗同貓咧有啲嘢就唔掂得嘅，養開嗰啲知㗎啦。證明我嗰啲嘢咧係冇嘅。佢哋亦都中意嘅。係啊，即係冇嗰個激素啊、防腐劑啊，即係之類。係啦，唔係即係有好多譬如嗱，狗唔食得朱古力啊，貓唔中意薄荷啊，呢啲你哋養開嗰啲就知㗎啦。哦。咁我如果我整嘢俾佢哋用嘅時候，我都要避開呢啲嘢。哦。即係我哋貓狗嘅用品我都識食嘅，其實。財寶，除咗乜都有，連知識都係好勁嘅，所以係叫財寶。基本上好似問乜佢都好似識嘅。幾乎啦。係咯。又唔係全部嘅。係啊。咁我都發現網上有好多勁過我嘅人。包括我啲老師啊嗰啲啊。但係問題係我識佢係好勁啊嘛，我身邊冇啲咁勁嘅人咯，佢就真係好勁咯。而家咪有咯。係啊，所以我識到佢真係好好喎，真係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個簡介紹完噶咯噃。啊，係。係嘛？講埋呢一個簡咧係冇呢一個嘅香料，所以咧唔會有香味。係啊。係啦，因為有啲只會聞到有啲食物嘅味。本身佢嘅味道。係本身食物嘅味。係啦，本身佢嘅味，所以咧，如果有網友買咗嘅話，唔好話冇香味啊，因為冇添加劑冇香料嘅。你唔會聞到有咩花香啊、果香啊，冇嗰啲嘢嘅。冇嘅，係啦。好，呢度就同埋全嚿都係用氨基酸做，我唔係溝氨基酸來啊，我係全嚿都係氨基酸。氨基酸其實都幾係咪都係好靚嘅啲？就咁用佢嚟沖都滑嘅。哦，所以我都好滑嘅，我啲皮膚。係咧，事頭婆又嚟抽我啲手指頭水。嚇！我整完番梘，佢哋話都要摸。係咩？我手指頭好，因為我要包裝個番梘咧，我會掂到噶嘛。咁我戴手套就搣唔到貼紙噶嘛。變咗我就要唔戴手套嚟包噶嘛。咁跟住啲手指頭好滑咧，下邊啲事頭婆成日走去摸，好滑喎！你今日又整完番梘喎，成日都抽我水嘅。我都成日抽你水啦。冇啊？有，而家咪抽緊。我最中意喺節目抽你水嘅，冇得反抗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講完呢個嘅暖宮嘅番梘啦，咁就都冇乜補充啦。係啊。係啦，咁如果係想買嘅話咧，記得 WhatsApp 我啦。係啦。咁個電話就喺上邊。藍色嗰度。係啦，藍色呢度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就
講到咁多先啦。係呢集係咁多。係啦，呢集。我哋會着翻同一款衫拍下一集嘅。各位好啊，我係 Dada， 但唔係真正嗰位 Dada， 我係 AI Dada， 好高興同大家見面啊！希望將來有多啲機會俾我發揮啦。頭先你哋都睇完財寶同 Dada 做節目啦，係唔係好鬼死開心呢？我依家就為頭先佢哋介紹嘅產品簡單咁總結一次，你哋細心咁聽真下，之後話俾我聽好唔好？由我哋柏寶健科出產嘅暖宮鹼有乜咁神奇呢？相信每位 sister 你哋唔多唔少都有經痛嘅困擾啦。如果有撳呢款暖宮鹼就一定幫到你。佢入面有花椒、生薑等暖身成分，仲有氨基酸同柏金離子，可以同時滋潤皮膚同促進血液循環。用法好簡單咋，沖涼時搽喺肚腩仔度，慢慢按摩肚仔周圍，然後沖水就得㗎啦。佢嘅功能係暖宮，對經痛同腹部不適好有功效，用咗以後都可以減輕經痛同腹部，同時保持暖暖感。你哋都不妨買返塊試下啦。今次係我 AI Dada 初次提升，唔知大家覺得點呢？你哋盡量留言俾我。最後一定要記得支持 Dada 同財寶啊！拜拜。